咩叫額外醫療保險啦？係個所謂嘅全民醫保每個省咧都唔一樣嘅，即係話例如我哋呢度就 MSP 啦，Ontario 即係安省咧就叫做 OHIP 咁 OHIP 係啦，咁其實佢哋嘅資助咧都係嚟自省嘅，係即係話好似上次我哋講 travel insurance 咁樣，我哋如果過到去另外一個省嘅時候，咁佢哋會 cover 咧，嗱 MSP 都會 cover 你，但係個 cover 咧就要同隔離省咧可能唔一樣嘅，要兌換咗啦，兌換啦，或者因為例如我喺 BC 省入醫院住一晚係個 cost 係100蚊，咁 MSP 就 cover 100蚊，但係原來隔離省咧就唔係100蚊喎，係150蚊喎。咁個 difference 就自己硬啦。冇錯啦。但係如果平咗咧，會俾緊你咧？應該唔會啦。所以就要買 travel insurance 啦嚇。係啦。好啦，咁當然同樣地，我哋有個 MSP 喺度嘅時候，即係如果 BC 省有個 MSP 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唔係真係好全民醫保嘅。全民醫保咧，其實成條數咧，你入咗醫院就得保。係。但係你喺醫院以外咧，其實咧都唔係全民醫保，有好多嘢都要自己銀荷包嘅。哦，即係頭暈身㷫。咁都要自己俾錢買藥啦。係啊，買藥冇錯啦，處方藥物都係自己俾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咗醫院咧，你喺醫院裏邊所有嘅嘢，例如食藥啦、打針啦、驗腦照 X 光啦，全部都係屬於 MSP。咁講啦，其實啲錢係嚟自你啲稅嘅，係啦，即係嗰段時間就唔使錢啦咁樣。哦。咁但係如果你out of呢個時候，即係例如我入完醫院，跟住出去要 keep 住食藥嘅話，咁嗰啲藥費咧就自己俾錢啦，就要自己俾錢啦。哦。咁仲有其他嘅，例如要做物理治療啦。做 massage 啦，針灸啦，呢啲咧全部都唔喺省醫療即係 MSP 嗰度包嘅。